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要翻去呢一度啦，即係個本體。第三 part 咧，其實你會見到有一啲 solo 嘅演出，其實就係我哋互相 learn 咗對方嘅嘢，甚至乎 within 一個 media 裏邊嘅人，佢哋都 learn 緊，互相 learn 緊對方嘅 language 之後咧，其實要翻去自己嘅 media 裏邊揾翻個本體。咁而呢個本體，我哋要打散晒佢，然之後再 learn，跟住翻去就係我哋同其他本體撈埋一齊。去到最後咧，其實就係要做到呢一樣嘢。我哋想做到呢一樣嘢，就係、是、嗰個嘅圓形個技術，即唔係 circle 啊，即 complete 嗰個圓形。因為如果咧你喺9月嘅時候睇我哋嘅 work in progress 嘅話咧，其實呢張 slide 應該都會見過。咁咧而呢張 slide 嘅呢一個嘅 theory 咧，其實咧講緊一句説話嘅啫，就係、是、個整體咧係大過個總和。我哋有3個 media 喺呢一度，加埋唔應該等於3嘅，應該係大過3，甚至乎大好多先至啱數。咁如果你哋唔明嘅話咧，我俾或者冇聽過嘅話咧，我俾一張相俾你睇下啦。呢一個咧就係通常我哋介紹呢一個諗法嘅時候咧，通常都會用到嘅一張圖。你唔會講佢好多點喺呢張畫嗰度嘅，你都會講好多張點嘅一個畫啦，但係你會第一時間你就會得呢個係隻眼。咁咧，因為佢好多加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係想俾一個整體俾你哋睇，而唔係俾一個獨立俾大家睇。咁我哋呢3個 M 啦 ，music、media 同埋 movement 啦，3個 M 啦，其實最後咧想做呢一樣嘢嘅，眼耳鼻舌身係我哋嘅五感。咁我哋嘅五感咧，其實咧我哋已經越嚟越因為專業分工咗。譬如你睇跳舞嘅時候咧，你可能會只係睇跳舞，用眼睇跳舞。你聽音樂嘅時候咧，你只係會聽音樂，但係咧，我哋已經唔記得咗咧，其實啲五感咧係連埋一齊嘅。其實我哋應該可以咧係聽到睇嘅嘢，或者睇到聽嘅嘢，甚至乎係睇到摸緊嘅嘢。咁而呢一個就係我哋最想做嘅一樣嘢，打散晒呢五感之後，然之後再撈埋一齊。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我哋開頭話我哋用咗呢幾個 chapters 去 create 呢一個 ecosystem 出嚟，將呢五感撈埋晒一齊。咁去到最後咧，我唔做一個 demonstration 啦，因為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嘅話咧，你見到 keyboard 手咧一路彈嘅時候咧，佢手指一路伸出嚟 ，and then fill up 咗呢一個河流。佢唔係就咁 fill up 咁簡單嘅，我哋做咗一個好簡單嘅 workshop 俾大家，就係咧，我係有一個你可以叫做 instruction 添嘛，甚至乎，但係互相喺度 interact 就係、個音樂彈緊嘅時候咧，佢 create 緊個 visual。個 visual，and then at the same time 咧係擴緊，即係編緊佢哋嘅動作。佢哋你見到佢哋會跟住個手指一路喺度慢慢行嚟行去。咁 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咧當呢一個嘅媒介、身體同埋音樂走埋晒一齊嘅時候咧，個樂手又會望翻啲 dancers， 究竟佢哋點樣行，同埋甚至乎會望住個 visual 而改變佢嘅彈嘅方法。所以呢幾樣嘢加埋一齊，我哋就想呢幾個 media 咧，喺最後嘅呢一個手指伸出嚟嘅呢一個部分咧。係互相一路喺度，我哋叫做 trading 緊，即係一路互相喺度交換緊我哋自己嘅 language， 就係我哋講嘅技術。咁咧去到最後咧，我俾幾張圖片，因為好多時候都會問究竟點解會有呢一個嘅 visual 啦，時間差唔多，我哋要快啲掛筆。咁咧有好多好經典人類嘅歷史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會對我哋嘅感知咧一路會充滿好奇嘅。因為 technology 出現咧，其實我哋會開始畫咗好多嘢出嚟。譬如呢個好經典嘅 The Horse in Motion 咧，其實就係呢一位 artist 咧，係同佢嘅朋友對賭，就係究竟一隻馬跑緊嘅時候會唔會凌空咧？於是乎用一個高速嘅攝影嘅方法，原來咧其實佢真係有那麼刻咧係凌空過，但係咧因此咧而構成咗咧影響咗之後有好多嘅 stop motion 出現，科技影響。咁同樣地咧，佢亦都有唔單止淨係開始研究畫，佢亦都用同樣嘅方法咧，開始研究人嘅 motion。去到之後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開始有更加多嘅 technology 出現咗咧，亦都令到我哋咧係睇多咗一個 motion 喺時間嗰度嘅一段流程，而唔係一個定點嘅流程。甚至乎咧呢一位嘅導演咧係將用拍攝嘅方法咧，將好多唔同嘅餐排埋咗一齊。呢度咧，你見到呢一條片裏邊咧，其實有300幾個 frame 唔同嘅 frame 嘅。咁同樣地，呢位 dancer 只係喺度自轉嘅啫。咁但係你見到佢係一個扭曲嘅身體嚟嘅。
咁你呢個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可以 search 呢一個網上面有好多呢一個嘅片段會見到。呢個作品叫做 The Fourth Dimension。導演嚟嘅，佢係一個電影嘅導演。咁咧，其實我自己都對呢一種咁樣嘅 extend 我哋嘅感知嘅方法、科技介入喺嗰個藝術嗰度嘅方法學咧，其實都好有興趣。呢個係我喺 City 教本書嘅時候教啲學生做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就係當攞住當其時仲未有 smartphone 嘅年代，攞住部 Sony Ericsson 啱啱有鏡頭嘅啫，寫咗個 program 就係咧，令到我哋可以 extend 個空間，一路慢慢見到個 this 嘅 time extension，個 time displacement。咁響